好啊，大家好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中山神灣古遊呢個好玩嘅地方。呢個係古遊呢個文旅嘅成條路啦，文旅嘅路啦。有朋友講就話嚟到中山神灣有啲咩玩？我話如果你帶埋小朋友或者唔係小朋友啦，即係3、5知己嚟呢個神灣咧，可以消磨一日㗎。點樣咧？嗱，呢度彩虹帶啦，就嗰度咧就係嗰個古遊嗰個牌坊入嚟，跟住個彩虹帶。第一站咧就介紹俾大家，嗱咧幾靚呢個鴉髻山。鴉髻山下邊嘅第一個呢個點啊，呢個古遊個牌坊上嚟，第一個點就係神紅果園。神紅果園咧就係每一個季節咧都會每一年啦佢都會有啲窩柑俾大家摘嘅，係即場摘同埋即場食嘅，即場亦都可以帶走嘅。舊年咧就係應該係舊年底10月開始到年底到1月啦即係過年嘅1月啦上下啦。要睇佢睇佢點樣公佈啦。而家去個果園咧係好大嘅，一直去到裏邊嘅。你睇睇我今日咧係主要就係一路行一路講俾大家聽。你花一日時間喺呢度咧，半日至一日時間咧，有好多地方可以玩嘅。亦都幾個朋友或者團建一班人或者帶埋小朋友親子活動都係非常之好嘅地方。呢度一落咧都係啲果園嚟嘅，一路上到去。我怕條片太長啦，因為一路行一路行。會有中間會經過好多佢哋嘅營地啦、飯店啦，同埋啲果園嘅，都係用摘嘅果園嚟嘅。我可能咧就會中間停即係 cut 咗佢，跟住去到嗰個地方咧再接住咁樣。總之大家係順住呢個彩虹帶牌啦。呢度咧就有呢個鴉髻山旅遊嘅景區啦咁樣，大家睇啦。好啦，呢個一路咁樣行我就按住我個視頻咁樣行。正話經過嗰個果園。好啦，嚟到呢度咧，我又再俾大家開始拍呢度啦。而家係下晝2點半啦。呢個春天嘅季節咧，其實咧就係好舒服，即係陽光又唔會好曬啦。啲風吹埋嚟好舒服。我特登影呢度咧，就因為呢個係一個草莓嘅果園。大家可以喺呢度摘草莓嘅。即係可以喺呢度摘草莓嘅。我再放開啲係啦。佢咧就係我又等係同你講係咩地方呢個可以摘草莓同埋摘其他窩柑嗰啲嘢都有嘅，菠蘿都有。佢叫同埋摘呢個叫聖女果係嘛？係啦。呢個叫老女叫老女農場係啦，呢度咯咁樣。大家都叫老女農場可以喺度摘草莓同埋聖女果咁樣。好。而家呢個時間咧，而家係2點半多啲，2點8啦已經。你見佢正話嗰度咧就係其實今咧係分季節嘅，佢要會晚1點時間先至會成熟噶嘛。但係呢啲咧就可以快摘嘅，呢啲嘅時間成熟時間比較短啦。好似係喺度摘緊啦。佢有好多品種嘅，除咗草莓之外。
聖女果咁樣啦。好啦，咁啊呢個第二個點咯喎，咁啊第二個點啦。咁啊你睇佢個果園係個面積都好大㗎，海裏邊好多，大家可以做親子活動啦，過嚟摘啦，或者三五知己嗰個行下嘅時候又可以摘啦，係好舒服嘅地方。好啊，好啦，咁你話個天氣唔錯啊，喂雖然陰陰地天，但係咧就唔好咁熱，同埋咧個風咧吹埋嚟好涼爽。咁呢個咧佢對面呢度咧成日咧都係啲有菠蘿，哇好大好大個地方。好啦，咁啊跟住我視頻咧就行過嚟呢邊啦。哇！你睇嗰個鴉髻山幾靚，鴉髻山好靚好靚。鴉髻山好，咁我哋咧中間咧又經過呢個園咧，又係可以摘菠蘿啦。呢個正話嗰個一大塊個園，可以摘菠蘿，好舒服嘅地方。咁我咧就唔會入去嗰個，即係經過果園算啦，我就唔入去實地去睇啦，因為咧呢啲咧你哋咧就有時間咧就係自己過嚟親身過嚟，就每一個地方都係有佢值得去嘅地方嘅，玩嘅地方嘅。好啦，大家好嚇，咁啊又嚟到另外一個景點啦。咁呢個景點咧就係鴉髻山下營地啊。咁啊鴉髻山下營地咧，佢有啲咩設施咧？佢可以租借營地俾大家。咁啊人數多同埋少都可以。咁啊營可以冇都大嘅。咁佢裏邊咧都可以摘啲金嘅。咁我唔係我想介紹咧就俾大家喺呢一個營地嘅對面咧就係神灣橋市文化館。我想同大家行呢度。咁所以咧呢度行入去咧就係啦。橋市文化館，咁可以去到欣賞佢文化嘅，可以欣賞佢文化嘅景點咯，就咁樣啦。好啊，大家好啊，就嚟到啦嚇，呢個神灣橋市文化館。咁點樣咧？就係正話我喺嗰個路口入嚟啊嘛。咁你跟住呢條路入到嚟，係行1分鐘就得㗎啦，好快啊！就嚟到呢個文化館。咁啊嚟到文化館，大家可以睇下裏邊嘅咩設施咧。好，神灣橋市文化館。咁啊，佢呢度有介紹神灣嘅。咁咧，佢有講咧就話神灣咧嗰陣時，因為咧係好多船隻咧就會靠入嚟避風啊。即係有個靠入嚟海灣避風啊，咁啊，所以咧佢最早期叫船灣啊。咁啊船灣，咁啊啲人就話呢個海灣好似有神之座咁嘅，叫神之座灣，所以叫神灣啊嚇。即係我睇嗰個簡介所講嘅，咁啊，所以大家又可以知道神灣嚇咁樣。咁啊，佢裏邊咧就係有呢啲，咁啊介紹啦。神灣裏邊有啲公司嘅，咁呢個好取子喎，哪吒喎，OK 好取子嘅，好，我神灣真係。咁樣係
好。咁啊，神灣咧就主要就係菠蘿同埋禾蟲啊，係啊。神灣主要菠蘿同埋禾蟲，咁啊去呢度都有得介紹嘅。咁大家不妨嚟睇下啦，即係有時間詳細啲過嚟睇。係啊，禾蟲係啊，好。咁啊，拍到呢度啦。咁啊，主要同大家講係呢度有個叫橋市館，咁大家可以嚟呢度睇下。好啦，咁我呢度咧就拍完啦。咁啊，哇，其實好舒服啊！呢個喺呢個鴉髻山下邊，嗱，呢個就鴉髻山，係啊。鴉髻山好舒服啊！喺呢個鴉髻山下邊，咁喺呢度正話係經過嘅一啲果園啦，好大嘅地方。好啦，你睇幾大塊果園，係嘛？鴉髻山下好舒服嘅地方。好，我哋出翻嚟呢個喺神灣橋市文化館出翻嚟啦。咁啊，鴉髻山下營地。咁啊，呢個中山神灣古遊，我而家再行嘅景點啊，一直咁行，跟住個彩虹帶，睇下有啲咩景點介紹俾大家。呢個係中山神灣古遊。右南村啊，12環應該右南村古遊嗰邊嚇。好啊，咁啊嗱，咁啊正話經過就話係果園啦，係嘛？嗰果園咧，佢本身咧就有時間嘅，即係季節嘅。咁啊到有適合摘嘅季節咧，佢就會開放。咁舊年咧就係好似10月開始啊。到時大家問啦，問下我。咁啊呢度咧就係叫做豐樂園，呢度係豐樂園農家菜。咁啊豐樂園農家菜咧裏邊咧就係大家可以嘗試喺呢度食嘅。咁我唔入去詳細介紹啊。總之呢個咧經過咧又係豐樂園農家菜，經過呢個豐樂園農家菜農家菜。咁啊呢度咧，大家行完之後，咁啊正話果園啦嚇，咁啊有一個草莓園啊嘛，即係老女嗰度啊，咁啊摘草莓啊嗰啲啦嚇，咁佢裏邊咧呢啲全部都係裏邊有種植嘅嘢嚟㗎，咁啊都好天然。咁啊，大家可以行啊嘛，即係一日時間一定應該得㗎，因為朝早你去玩下啲親子活動咯，摘下草莓啊嘛，跟住去食飯咯，中午就食飯咯。嗱，呢度咧就係繼興林農家飯店，繼興林農家飯店。咁啊，我唔入去詳細介紹啊。咁佢又係好自然嘅，食材啊嗰啲佢全部喺度摘嘅。咁啊有個魚池嘅，咁啊啲雞啊走地雞全部喺山度放養嘅。咁啊大家可以食到係農家菜啦。咁我就唔特登入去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嗱。咁啊好啦，咁啊又再向前行咯喎。咁啊再向前行，咁大家咧就可以去到
氹仔龜球叔菠蘿果園。咁啊點樣咧？咁啊我有一個視頻咧就介紹球叔個菠蘿場嘅，咁啊大家可以睇翻個視頻。咁我呢個咧我唔入去啦，因為呢條路咧咁入去，咁佢裏邊咧可以自己親自去摘菠蘿，同埋佢有好多走地雞啊咁樣嗰啲嘅，亦都可以可以叫佢湯嚟食嘅或者拎走嘅。咁啊呢個係果園，佢菠蘿果園，都係全部都係喺度種，自己種。咁啊好啊，呢啲咁啊好玩啦，係咪？又可以摘菠蘿，又可以摘草莓。咁佢咧好球叔嗰邊個菠蘿咧，佢非常之好啊！佢可以擺出嚟俾喺度賣啊，咁俾大家方便啲，唔使自己入去呢度。咁啊，大家可以親自自己摘菠蘿咯。個菠蘿都好大㗎，面積都。咁啊好啦，咁啊最後嗰站咧就嚟到呢個最後呢站咧就嚟到呢個初見啦。最後呢站就嚟到初見。咁啊嚟到初見咧，咁啊同大家介紹，我會特登整個視頻初見大家介紹。喺度就初見啦，初見啦。咧初見喺個環境幾靚咧，鴉髻山下、水庫下嘅地方，係咪好舒服啊？係嘛？咁啊大家可以同埋而家咁嘅環境咧，同埋咁嘅天氣咧係好適合嘅。咁啊陽光又唔曬啦，好和暖啦，咁啊呢個初見嘅地方。好啦，今日咧就係仲有呢度咧就係跟住嗰個一路上咧，跟住嗰個松底上咧上去咧，咁嗰個咧就可以行到鴉髻山嘅，跨過鴉髻山嗰邊嘅。咁你睇下呢個環境係好舒服㗎，喺呢個初見好啊。咁介紹到呢度啦。咁其實咧就我想同大家講，個朋友問我就係花一日時間過嚟呢邊玩咧，就係其實係可以㗎，因為咧你正話跟我個路線行咧，已經有幾個果園俾大家選擇，同埋咧就可以最後咧即係食完晏晝飯又再行下，或者爬下少少山，跟住再落嚟呢度初見坐下，好舒服嘅地方，親子或者團建都非常之好嘅選擇。好啊，咁到呢度，多謝大家，拜拜。多啲 like，點讚同埋分享出去啦，多謝大家拜拜。